歡迎收睇全新節目《歡樂尋寶記》。今日將會由小咪聲音導航帶大家去到元朗歡樂天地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睇下嗰度有啲咩禮物啦！咁首先一入門口就可以見到歡樂彩虹噶啦，可以睇到牆上面掛住咗唔同嘅禮物嘅，而且種類亦都相當之豐富。哇！呢個鹿掌好似好吸引喎！哇！隻刺蝟好得意啊，兩個鹿掌就換得啦。下邊個櫃亦都有唔少嘅鹿掌，跟住隔籬呢就係藍掌啦。見到禮品非常之豐富。咁嚟到貓掌啦，哇！隻米奇同迷你熊好特別啊，係朱古力色噶。然後睇下上面有啲咩先，咁就分別有黃掌啦，同埋紅掌嘅。好，睇埋其他地方先。好，嚟到歡樂競賽啦，可以見到側邊擺咗唔少禮物嘅。咁行過去睇一睇先，非常之吸引啊！首先就推介呢一個。好，咁可以留意下啲公仔，都幾可愛嘅，一樣值得推介。最後推介嘅就係呢個箱啦，非常之實用嘅。再睇埋其他禮品機啦，可以見到有3部大隻嘅公仔機嘅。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Sanrio公仔同埋次卡華公仔嘅。好，話咁快就嚟到換領處啦，睇下有咩換先。哇，係 CoComelon啊！好，呢個對講機好似都幾得意喎。我最中意嘅就梗係公仔啦，我就推介呢2款細公仔嘅。再睇下隔籬嘅大公仔先。咦，有個角落生物地氈喎，睇落去好可愛啊！好，最後就嚟到呢個幸運挖掘機啦，睇下點換禮物先。哦，原來係要唔同嘅卡去換禮物嘅。睇下有咩禮物先。哇，隻狗仔好得意啊！好，睇埋隔籬有咩先。好，見到有好多實用嘅文具。仲有啲啤牌啦，同埋小夜燈嘅。不過我最中意嘅都係公仔。話咁快就參觀完呢個元朗歡樂天地啦。如果頭先有大家啱心水嘅禮物，就記得快啲嚟換啦。禮品數量有限，換完即止。就係咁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